個年代啲武師 ，never say no。再過多5年10年，都冇人記得香港電影曾經係點。師傅飲茶，而家啲人仲興呢啲㗎。曾哥，阿心啊，我諗住開翻戲，你俾我試下得唔得先？嚟預備打！龍仔 cut 你個仲可以搭幾多年啊？都40、50歲仲做緊武師啊？試啲出，好牙煙啊，唔好再拍落去啦。我哋下次先合作啦。拍乜嘢啊？嚇！做咩俾人講我啲嘢？咁樣拍出嚟唔好睇啊嘛！唔好聽，唔好聽。點都好過你啦，淨係識推啲兄弟去死。對唔住，我知你俾咗好多次機會。你有冇試過好真心咁中意一樣嘢係點㗎？我真係好想試一次，火到盡會係點㗎？無論幾大風大浪都好，停火唔可以熄。